如果你想喺2026年真正咁樣用好 AI，重點唔係見到 ChatGPT 出咗啲咩新功能，你就全部都去用一次，而係你要知道邊一個任務應該要交俾邊一個嘅功能。過去呢段時間，我用咗 ChatGPT 超過200個鐘頭，亦都實際用過 ChatWork 同埋 Codex。無論係我哋公司嘅內部，定還是係我哋幫我哋客人去處理真正嘅 AI automation 問題，我哋發現最影響你效率嘅，從來都唔係你有冇用最勁嘅嗰個 model，而係你有冇用一個正確嘅方法同埋正確嘅步驟去處理你嘅任務。所以呢一條片我哋會用真實嘅案例去分別使用 ChatWork 同埋 Codex 去完成我哋嘅任務。而當你睇完呢一條片之後，你就會有一個大概嘅 understanding 關於最近 ChatGPT 推出嘅新功能，同埋應該要點樣使用唔同嘅功能去完成你日常90% 嘅工作。所以話不多說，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其實喺近呢一個月 ChatGPT 都做咗好多嘅更新，無論係佢哋推出咗最新嘅 model，定還是佢哋將佢哋新嘅 Codex 同埋 ChatGPT 本身嘅呢一個 AI combine 埋咗一齊。咁其實你可以見到而家呢一個係我哋 ChatGPT 嘅畫面啦，呢一個 online 嘅版本。咁你可以見到喺 ChatGPT 嘅呢個位置，我哋會有對話同埋工作。咁其實我哋兩個代表緊嘅係完全唔同嘅嘢。對話其實就係俾我哋去處理一啲簡單嘅事情。For example，假設我今日我想問一啲簡單嘅問題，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會用對話呢個工作去完成。而當我哋想去做到一啲嘢，係有一個明確嘅目標嘅時候，係涉及多個 procedure， 係涉及多個 step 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偏向用工作去作為我哋嘅工具。咁其實你從嗰個 design 嘅 layout，你都可以見到其實係有唔同嘅。喺對話嗰度，你可以見到我哋就係得一個好普通嘅文字輸入框，去俾我哋輸入我哋嘅 prompt， 我哋嘅指令。而喺工作呢一度，你會發現，因為我自己 personally， 我係有 connect 到其他嘅 plugin。咁你可以見到喺外掛程式呢一度，我哋係有一啲我自己 connect 咗嘅嘢啦。分別係 Gmail、Notion 嘅 GitHub 呢一啲咁樣嘅嘢。咁當我哋 connect 咗呢一啲咁樣嘅嘢，而我哋亦都喺工作嘅呢一個環境底下，我哋就可以利用 AI 喺我哋已經 connect 咗嘅工具嗰度去直接做嘢。For example，你可以見到我呢一度 connect 咗做 Gmail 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其實我可以喺 ChatGPT 呢一度直接同佢講話，麻煩你幫我寫一封 email，叫 send 俾邊個，咁就唔再需要話經過 Gmail 我哋先 send 到。而家 ChatGPT 可以直接幫我哋 send。而呢一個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 AI agent。例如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 ，For example，我每一日都可以收到我 social media 嘅 report， 例如係我 Instagram、我 Facebook、我 YouTube 嘅所有嘅觀看數據啊、點擊率啊等等。咁以往嘅話，我哋可能需要逐個自己去 check， 但係當我哋有咗呢一個工具之後，我哋就唔需要。我舉一個例子，咁首先我會 search Metrical 啦。咁 Metrical 係一個工具去 for 我哋 connect 去唔同嘅 social media 度，跟住去幫我哋 track 我哋嘅 performance。麻煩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哋呢一個禮拜嘅 Instagram、Facebook 跟住我哋網站嘅 performance 究竟係點樣？For example，當我咁樣講嘅時候，咁我將呢個指令 send 出去，咁佢就會經過呢個工具去整呢一個 report 俾我哋聽，話俾我哋聽究竟呢一個禮拜我哋嘅 performance 係點樣。咁你可以見到經過咗大概2分鐘嘅分析之後，咁佢俾一個 report 我，咁你會見到佢會將所有嘅指標全部都 show 出嚟。咁你可以見到其實我有個 conclusion 嘅，個 conclusion 就係 Instagram 嘅表現明顯係上升啦，尤其喺互動同埋收藏方面，但係 followers 嘅嗰個增長係慢咗落嚟嘅。咁我有好多 stat， 咁呢啲我哋就唔逐個去睇啦。而你可以見到，當我哋通過 Word 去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去攞到我哋一啲數據翻嚟。但係假設我舉一個例子，當我哋有咗呢啲數據之後，其實我哋仲有一樣嘢想做嘅，就譬如我想係我每一日都可以收到嗰一個嘅 Gmail 嘅 report， 因為我而家係每一日我哋都需要喺 ChatGPT 嗰度問佢先有辦法可以俾到呢個 report 我。但係假設我希望我每一日可以 automate 咗成個過程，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需要去 connect 去我哋嘅 Gmail 嗰度。咁我哋要點樣去 connect 我哋嘅 Gmail 咧？我哋需要去外掛程式，跟住我哋需要喺呢度 search Gmail。咁當我哋 connect 咗 Gmail 之後，咁 ChatGPT 就可以擁有到我哋喺 Gmail 嘅權限，咁就可以幫我哋去寫 email 啊，或者係 send email 啊等等都可以。咁其實 ChatGPT 有一個非常之豐富嘅 database。咁據我所知，有超過可能3-4千嘅 plugin 全部你都可以 search 到嘅。咁基本上所有常見嘅 plugin 你哋都可以喺 ChatGPT 度 search 到，跟住去使用。For example， 如果你想分析你嘅廣告，或者係你想分析你嘅網站嘅數據，呢一啲全部我知道 ChatGPT 都可以做到嘅。而當我哋而家有咗一個 report 嘅數據之後，咁我哋就可以同 ChatGPT 講，就係我希望每一日嘅朝頭早8點，你可以自動幫我 summarize 一次，跟住再 send 去 email 嗰度俾我。咁有2樣嘢我哋需要做嘅，第一樣嘢就係我哋需要用到排程呢個功能。排程呢個功能即係我哋嘅 schedule 啦。我哋可以 schedule 每一日要做啲咩，咁除咗可能每一日 send report 之外，咁 for example， 假設你係有炒股嘅，你係有做一啲 investment 嘅，咁其實你都可以用一個排程嘅功能，譬如叫 ChatGPT 每一日去 summarize 而家市場發生緊嘅事情，最新嘅消息係點樣，咁呢一啲全部都可以用排程呢個工具做到嘅。咁呢個時候我哋會點樣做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打返 Gmail 啦，麻煩你幫我將啱先呢一個 report 幫我變成一個 HTML 嘅格式，跟住將佢 send 俾我，我要一份完整嘅 report。
咁首先我哋講下咩叫 HTML 嘅格式。咁 HTML 格式咧係一個類似係 design language 咁樣。咁佢最常見係用喺譬如網站嘅 design 咁樣啦。咁點解我哋會用 HTML 嘅格式咧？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如果我哋唔用 HTML 嘅話，咁佢就會將一個純文字嘅版本咁樣 send 俾我哋。咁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混亂嘅狀態，因為你諗下，如果全部都係純文字嘅話，其實你係好難去睇嘅。但 HTML 嘅話，佢可以令到我哋有多啲排版啦，有多啲顏色啦，可以做到 highlight 嘅動作啦。咁喺咁樣情況底下，我哋份 report 就會更加好睇，同埋更加容易 identify 到入邊有啲數據。咁因為我哋已經 connect 咗 Gmail 啦，咁所以佢會直接 send 落去我哋 connect 嘅 Gmail 嗰度。咁我見到而家 ChatGPT 就話佢已經成功將個 email 寄咗俾我哋。咁我哋可以睇下嗰一份最新嘅 email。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我哋用 HTML 排版去做到嘅效果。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一啲 basic 嘅 metrics 啦。咁佢會幫我哋計埋嗰啲數噶啦，已經全部都。跟住包括係我哋嗰個 Reels 嘅排名係點樣啦 ，etc. 等等。咁你可以見到基本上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workflow 去令到我哋可以喺 email 嗰度收到一個 report。但係正如我啱先所講啦，我哋希望我哋係每一日都可以收到份 report， 譬如係朝頭早8點鐘嘅時候。咁我哋通常要點樣做咧？我哋需要去排程呢個位置喺左上角嘅第3個位置呢一個位置。呢一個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metric 啦同埋 email 放落去。麻煩你幫我每一日去分析我哋嗰個嘅 social media 嘅 performance， 包括係嗰啲升啊、嗰啲跌啊，每一日有幾多 followers 嘅增長，邊個 video 嘅 performance 係最好 ，etc. 咁樣，跟住幫我 set 個 schedule， 係每一日朝頭早嘅8點鐘，你會準時 send 去我嘅 email 嗰度。而當我哋咁樣去 schedule 咗個 task 之後，咁我哋可以睇下個效果會係點樣。咁你可以見到 ChatGPT 又幫我哋 set 咗個 schedule。咁當你撳落去嘅時候，你會發現佢會有個提示詞啦，而呢一個提示詞我哋係可以修改嘅，如果我哋需要嘅話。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個頻率。咁你可以見到我哋而家係指定咯，跟住係每一天嘅朝頭早8點，而且係永遠都唔會重複嘅。咁假設 for example 你嘅嗰一個 task 係有個 period 嘅，咁我哋可以將佢 set 一個指定嘅日期啦。咁你可以見到基本上 overall 就係咁樣。咁我哋就可以通過可能大概係10分鐘嘅時間，我哋就可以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嘅 automation。而呢一個 automation 可能係你之前需要每一日自己手動去做嘅，但呢一個時候仲未夠。但呢一個時候有一句說話講得好好 ，if you can't measure, you can't improve。所以而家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希望我哋仲可以有到一個比較 visual 少少嘅方法，可以去 demonstrate 我哋嘅變化。咁呢一樣嘢其實 ChatGPT 係比較難做到嘅。For example， 我想要一個 dashboard 咁樣，咁我想要一個 dashboard 去記錄晒我所有嘅增長嘅 curve， 或者我所有嘅detail 咁樣。咁呢個時候我哋就需要去用 Codex 去幫我哋去 build 一個 internal 嘅 dashboard， 去等我哋可以好直觀咁樣分析到我哋啲數據。咁我哋要點樣去 Codex 咧？首先我哋需要去 search Codex 咯。咁其實而家 Codex 已經同 ChatGPT 係整合咗一齊。咁如果你記得嘅話，以前 Codex 佢個 logo 係藍色㗎嘛，但係而家佢最近係更新去將 ChatGPT 同埋 Codex 放埋一齊。咁當大家去 search Codex 嘅時候，咁大家會去到呢一個 page 咯。咁當大家去到呢一個 page 之後，咁你就係需要下載翻你哋嘅版本就可以，跟住進行一個安裝就可以。當大家完成咗安裝之後，大家應該會去到一個咁樣嘅版面嘅。咁簡單講下 Codex 佢嘅功能先。咁喺 Codex 呢一度，佢會有分 ChatGPT 同埋 Codex。而呢一樣嘢就我哋啱先講嘅，就係將 ChatGPT 同埋 Codex combine 埋咗落去一個 app 嗰度。咁我哋今次我哋會用 Codex 嘅。咁其實 Codex 佢主要係一個 coding AI agent 啦，佢會幫我哋寫 code， 幫我哋去 build 一啲無論係 website 啊、app 啊 etc 咁樣嘅嘢，或者如果你想 build 一個 software 嘅 game 都可以嘅。咁你可以見到其實佢嗰個 design language 同 ChatGPT 差唔多，我哋一樣會有外掛程式，一樣有 plugin， 一樣有排程。咁呢個 website 網站就係為我哋 Codex 而設嘅啦。我哋可以喺 Codex 呢一個位置去直接去 create 一個 website 出嚟。但係今日嘅話，我哋會手動去 create 一個 dashboard， for 我哋之後去做一啲 tracking。無論係譬如你哋 social media 嘅 performance， 或者係工作嘅 performance， 或者係如果你哋有 HR， 你哋可能會有一啲排更嘅表啊。咁其實呢一啲嘢全部都可以用 dashboard 去做到嘅。咁呢一個時候，我哋可以移去專欄同埋任務嘅呢個位置，一樣喺左上角嘅位置。咁專欄其實佢就係一個 folder， 咁佢可以俾我哋喺個 folder 入邊去做嘢，我哋可以更加 organize 我哋嘅 task。而任務嘅話就比較零散少少，好多時候任務就係一啲比較可能 one off 嘅嘢，就未必話需要一個好 organize 嘅地方需要儲存佢咁樣。而呢一個時候我哋會選擇 create 一個專欄。咁當你 create 一個專欄嘅時候，我哋會撳新專欄，跟住從零開始。呢個時候我哋可以俾個名佢。當我哋擁有咗呢個專欄之後，我哋就會 create 咗一個 folder。而呢一個 folder， 我哋嘅本地都會有一個 folder， 即係話其實兩邊係同步嘅。如果之後譬如我哋喺呢一個 Codex 嘅位置嗰度新增啲新嘅 file， 咁我亦都會同步儲存喺我哋呢一個嘅 folder 入邊。咁第一樣嘢我哋需要做嘅就係我哋需要 connect 翻去 Metrical 啦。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同 AI 講，就我哋希望佢可以 base on 每一日嘅嗰個 performance， 跟住去更新我哋 dashboard 入邊嘅內容。咁我哋希望去 build 一個 dashboard， 咁樣可以好 visualize 咁樣去顯示我哋嘅 curve 啊，我哋嘅增長曲線啊嗰啲 etc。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 build 一個 dashboard， 簡單嘅 dashboard 去
展示翻我哋 Metricool 入邊，無論係 IG 啦、Facebook 啦，跟住 website 佢哋嘅數據，每一日嘅數據，跟住我希望可以有啲增長嘅曲線俾我哋睇到，跟住我哋都可以睇到每一日究竟係增長咗幾多 followers 啊，或者啲 video 有幾多人睇啊，邊一條 video 係 best performance 啊咁樣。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等 AI 去幫你 build 嗰一個 dashboard 出嚟。Alright，你可以見到大概等咗20分鐘左右，接近20分鐘，咁佢又將個 dashboard build 咗俾我哋。咁我哋可以睇下佢俾我哋嘅嗰個 dashboard。咁其實你可以見到 is pretty good， 即係無論係個 design 啊，定還是所有嘢，基本上所有嘅元素都齊晒。咁佢亦都將所有我哋嘅每一日嘅數據全部都做咗一個 summary 啦。包括係內容嘅表現啦，基本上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 ChatGPT 去 build 出嚟嘅 dashboard。咁你可能會問點解我哋需要一個咁樣嘅 dashboard 咧？原因好簡單，因為有陣時第一樣嘢可能我哋個 system 佢本身冇呢個 dashboard 啦，但係其實對於 Metricool 嚟講，我哋係有呢一個 system 係有個 dashboard 嘅。但係點解我哋都依然會選擇去 build 一個自己嘅 dashboard 咧？原因係因為第一樣嘢更加 custom make 啦，我哋可以真係去 track 到一啲我哋自己想 track 嘅數據。另外一樣嘢就係，譬如有陣時你作為一間公司，你可能唔係所有嘅數據你都想俾你嘅員工知道晒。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自己去 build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公司內部嘅 dashboard 出嚟，或者可能你公司入邊有幾個 department 嘅，咁你哋唔同 department 你哋都希望淨係用某一個部分嘅 dashboard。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 build 到一個屬於自己嘅 dashboard 出嚟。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去翻我哋嘅 ChatGPT 啦。咁你可以見到，基本上佢就已經 build 咗俾我哋，而且你可以見到佢係 connect 咗去 ChatGPT site 嘅，即係話佢而家已經係一個完全 publish 嘅狀態。我哋就係需要將我哋嘅分享轉成網絡上嘅所有人，咁樣嘅情況底下，就所有人都可以 access 到你個網站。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開啟個網站睇下個效果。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 ChatGPT 去 build 出嚟嘅網站啦。咁呢個網站同我哋啱先嗰個網站 localhost 嘅版本係一樣嘅。咁 localhost 嘅話就係運行喺我哋嘅本地啦。咁當我哋一熄咗機之後，個網站就會停止，因為佢係用緊我哋嘅 GPU、CPU 去做。但係如果係 cloud 嘅版本，即係 site 呢個版本，咁佢係用緊 ChatGPT 去作為個 host 嘅，所以即使我哋熄咗機之後，人哋都可以 access 到個網站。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咁其實如果我哋想增加啲新嘅功能嘅話，咁其實我哋都係去翻呢一個位置，用翻普通嘅 language 同 AI 去講翻我哋想新增啲咩功能，我哋想 connect 啲乜嘢落去就可以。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其實而家去 build 一個 dashboard 係非常之方便。所以喺最後都做一個簡單嘅 summary， 話俾大家聽呢3個功能分別點樣用。ChatGPT 嘅 chat 淨係 for 你去做一啲簡單嘅 task， 譬如我哋想問一啲問題就完㗎啦。而 Word 呢一個模式嘅話，就係 for 我哋去做一啲真係需要一個實際 output 嘅嘢，係比較複雜少少嘅，係有幾個 step 要去進行嘅，係比較多嘅思考嘅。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就會用 Word。譬如我哋想寫一封 email， 我哋要 connect 去其他唔同嘅 tools 嗰度去做一啲整合，咁你就會用 Word， 因為我哋 Word 呢一個 mode 係一個能力去用唔同嘅工具去調用唔同嘅 plugin。而 Codex 嘅話就係 for 我哋去 build 一個實際嘅工具出嚟。For example， 我哋想要 build 一個網站，我哋想要 build 一個 automation， 我哋想要 build 一個 dashboard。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就會用 Codex。So 最後，如果你係一個 business owner， 你哋公司內部有啲問題，你哋想通過 AI 自動化去提升你哋嘅效率嘅，或者你哋有啲 bottleneck， 你哋認為只要改善咗，就可以大大咁樣 improve 你哋嘅 efficiency 嘅。咁其實我哋有做好多咁樣嘅嘢，咁你哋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度去同我哋預約一個 meeting。咁我哋嘅同事就會同你哋去了解下，我哋有冇啲咩地方可以幫到你哋去提升你哋嘅效率。So 呢一條片就係咁樣，我哋下一條片再見。